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其實都好一輪咧冇同大家見面啦。因為之前出翻嗰啲咧都係啲舊稿咧重新上架。相信好多讀者都知道係發生咩原因啦。喺呢度都簡單講一次啦。就因為咧我之前咧有差唔多咧成80部嗰啲片啊，因為裏邊用嘅某啲圖片咧，因為版權問題咧，所以就俾咧 YouTube 咧就即係 cut 咗佢裏邊嗰啲內容啊。咁就令到我原本嗰個故事咧就變咗咧就 cut 到一嚿嚿，就變咗殘缺不全咁樣。即係基本上變咗用唔到啦。結果咧我就忙於咧就希望將佢哋咧就重新上架。但係咧奈何就係個數量咧實在太多，我自己見到都有啲頭痛。其實我之前就諗過嘅，可能我一邊喺度將啲即係舊嘅檔案重新修復翻上翻架之後咧，就同一時間我亦都做一啲新稿。但係咧後尾我就發覺咧，當原來你發覺見到自己咁多稿咧，即係個片裏邊啊，全部毀壞晒之後咧，其實對個人個打擊都幾大。變咗咧，基本上我都即係變咗冇心機做啲新稿啊。呢度都同大家講句唔好意思。而最慘嘅就係咧，當我即係重新上舊稿嘅時候咧，我又因為即係冇心機嘅關係啊，所以咧亦都將啲舊稿咧就上得好慢。其實我最初係預計幾日至一個星期之內咧，就將即係佢幾十部片咧就重新上過嘅。但係咧，收尾而家結果都係做唔到啦。結果咧就呢幾日就沉澱咗之後咧，就發覺都係要即係回歸翻最初嗰個諗法啦。就即係一邊上舊稿之餘咧，一邊亦都要做一啲新稿俾大家。所以咧，今集咧就會係一個咧就新稿嚟嘅。今集咧講嘅係咩咧？就因為之前咧我哋就講過好多西貢結界嘅故事啦。但係咧其實咧台灣裏邊嘅山林咧，亦都唔少呢類型嘅故事嘅，即係一啲山精魑魅嘅故事啦。當中最出名嘅咧，相信大家有陣時都可能會聽過啦，就叫做魔神仔啊。即係佢係一種少少嘅一種妖精咁嘅怪物啦。喺呢個傳說裏邊咧，佢就唔高嘅，即係好似係得1尺高左右。個樣就有啲似馬騮啊，有少少古怪嘅樣。其實我發覺咧，其實最貼切嘅一個近似嘅形容咧，就係喺哈利波特裏邊啊，嗰個多比咧，嗰個少少嗰個妖精咧，其實個形象咧同魔神仔咧係好相似嘅。就話翻啦，其實當地人咧一直都相信咧，即係如果你喺入山裏邊咧，就好容易咧就受到魔神仔嘅即係迷惑。但係咧就魔神仔咧，佢就會帶你入山裏邊咧，令你出唔翻嚟嘅。但係咧就喺大多情況之下咧，就據聞啲魔神仔咧都係冇乜惡意嘅。通常咧都即係佢唔會攞你命啊，即係可能即係同你玩幾日之後咧，佢都會放翻你咧，等你即係有人可以發現翻你嘅。但係咧，其實收尾咧，魔神仔再發展落去咧，就去到大概90年代度啦，就發生咗一個變化，就係衍生出一個咧就係紅衣小女孩嘅嘢。呢個紅衣小女孩咧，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幾恐怖嘅傳說嚟嘅。今集裏邊都會呢個故事都會講。好多人咧就話咧，其實紅衣小女孩咧，其實就係魔神仔嚟嘅。但係喺紅衣小女孩嘅事件裏邊咧，就真係有人咧就出事，即係身亡嘅。即係咧個程度咧就即係比之前嚴重咗啦。而除咗紅衣小女孩之外咧，魔神仔嘅另一個變奏咧就係就即係一個咧叫做玉山小飛俠，或者係一個叫平時我哋叫黃衣小飛俠啦嘅一個咁嘅形象啊。一個咧就係一啲咧會帶領一啲迷咗路嘅人咧，帶佢哋去到懸崖峭壁裏邊咧就跌死咧嘅妖魅嚟嘅。呢個咧亦都會喺今集裏邊咧會講到嘅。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如果大家睇完今期嘅節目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就記得咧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當我哋有新稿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呢度咧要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幾位聽眾先嘅。我哋分別就係 Kelson 啦、Chan Wei Tong、Lot Austin、Beautiful Pity， 佢哋都係透過咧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即係重申一次啦。因為其實喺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應該都會不斷要將嗰啲損毀咗嗰啲檔案咧，就重新再上過嚟嘅。難免會令到一啲訂閱咗嘅讀者咧就會出現咗混亂啦。喺度真係要衷心同大家講一聲唔好意思啦。好啦，亦都唔阻大家咁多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嗱，我哋咧就講翻最基本先啦，就講翻魔神仔先。其實魔神仔呢個傳說咧就有咗好耐噶啦。
有啲人咧就話係台灣當地本身即係原住民已經有嘅一個傳說啦。咁但係其實舊陣時咧，中國嘅福建咧同台灣之間咧，因為地方近咧，咁其實咧就交往咧就非常頻密嘅。咁而福建裏邊咧，其實亦都有呢個魔神仔嘅傳說嘅。我覺得佢喺福建裏邊咧就唔係叫魔神仔，就叫佢做魔神阿鬼。咁啊，究竟咧即係魔神仔呢一個咁嘅都市傳說，或者呢類型嘅生物嘅講法咧，係由福建傳咗過台灣啊，定係台灣自己本身裏邊即係產生出嚟嘅咧？咁而家咧亦都好難考究噶啦。咁但係呢個傳說裏邊咧，本身咧就已經咧就係深入民心啊！即係對好多台灣人嚟講咧，差唔多都個個都知道噶啦。咁啊，魔神仔個形象咧，其實就基本上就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嘅。咁但係最基本係點樣嘅咧？就係一個咧就身形矮小啦，咁啊大概都係1尺至尺零高嘅一個有手有腳，即係類人形嘅生物。咁啊就有啲似馬騮仔啦。咁但係咧就話佢咧，佢兩隻眼咧就同馬騮仔唔同嘅咧，就係咧佢兩隻眼咧都係紅色嘅。咁望落去個感覺咧都非常之怪異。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咁就其實咧就同哈利波特裏邊嗰個多比嗰個小精靈咧係有啲相似嘅個感覺。咁但係咧後尾咧再發展落去咧，亦都會咧就變咗將佢變成咗一個咧着住紅衫嘅細路女啊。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廣為流傳嘅。咁而魔神仔嘅目標咧係會係啲咩人咧？通常咧就係一啲細路仔或者老人家，都係即係身體上邊即係較為即係弱啲嘅啲人啦，就好少對一啲壯年啊嘅人咧就落手嘅。但係如果有陣時時運低的話咧，亦都試過有呢啲情況出現。咁啊，相傳咧魔神仔用啲咩方法捉你咧？佢最普遍嘅一個方法就係喺山林裏邊咧，佢會叫你個名啊。咁如果你應咗佢的話咧，你就會俾佢迷惑噶啦。而俾佢迷惑咗之後咧，個人咧就好似突然之間咧，即係六神無主咁樣啊，好似自己係邊個都唔記得咁。咁啊，淨係識得即係眼前就跟住佢去行嘅啫。咁啊，通常咧佢都會，但係佢就唔會玩你好多日嘅。最多咧，佢都係3至5日咁。咁基本上咧就都唔會話對你身體上邊咧造成啲咩傷害。咁就大多數好多人咧到深尾咧，亦都會俾搜救隊咧就揾得翻。咁但係當中亦都有啲例子咧，就係都不幸即係送命嘅。咁啊，當中嘅主要原因咧就可能係脫水啦、極度營養不良啦，即係餓死啦，或者係咧就凍死嘅。咁樣至於點解魔神仔要做埋啲咁嘅嘢咧？咁啊真係唔知啦。即係可能佢喺山裏邊悶嗰頭就即係揾你啲人玩下之類啊咁上下啦。嗱咁啊呢度當中咧亦都有啲故事嘅。咁我哋可以講下一啲事例啦。嗱咁當中咧就試過有一次咧就發生喺呢個林田山，就喺一個叫做林業文化區嘅一個地方嚟。咁我諗應該就係好似啲即係點講郊野嘅農場之類，即係好似香港啲嘉道理農場咁啦，即係有得參觀下睇下咁樣。咁就話當時有一個咧就婦人就姓彭嘅，咁啊差唔多已經即係80歲噶啦。咁佢哋咧就係跟一啲團咧就去嗰度即係參觀啦。咁佢本身係個新竹人嚟嘅。咁啊其實咧就佢哋成整日嘅參觀咧都好正常，冇嘢咧，即係可能四圍睇下嘢啊、食下嘢啊咁樣。咁但係咧到佢哋收尾咧諗住走嘅時候啦，都係下晝大概4點鐘左右。即係因為山裏邊都天黑得快，咁所以佢哋都會早啲走嘅。咁啲公公婆婆咧就諗住就即係去下廁所之後就上車走噶啦。咁但係咧點知咧就當大家都去完廁所之後上車，即係上翻旅遊車之後咧點人數嘅時候啊，就唔見咗嗰個彭姓嘅婆婆。咁啊大家都好緊張啦，咁啊四周圍去揾佢啦，廁所啊嗰啲地方亦都更加要揾啦。咁但係揾完之後咧都冇發現。咁於是乎咧，收尾咧佢哋就即係同嗰個當地嗰個文化園區嗰度講啦。咁佢哋就即刻即係查翻嗰啲閉路電視，睇下佢去咗邊。咁佢哋咧就竟然咧就喺其中一個閉路電視度咧，就係喺佢哋嗰個即係文化園區個後院啊，即係地方嚟㗎。就見到咧有個嗰個婆婆啊，就喺嗰度咧就行咧，就離開咗個文化園區，咁就向山上邊一條路咧就行咗去。咁奇怪嘅地方就係咧，其實嗰個婆婆咧80歲啦嘛，而且佢行動咧就唔係咁快嘅咋，即係行起上嚟咧都慢少少，又要用拐杖咁樣。但係咧喺閉路電視裏邊見到佢咧，佢係咧冇用拐杖之餘咧，仲要行起上嚟咧，成個咧好似後生仔咁樣，即係健步如飛嘅。咁啊，基本上咧就唔使幾秒鐘之間咧，就已經急急腳咧就已經離開咗個閉路電視畫面嘅範圍，就向山林嗰邊嘅路咧就行咗去啦。咁啊，當大家知道原來婆婆真係走咗上山之後咧，咁啊大為緊張啦。咁啊，即係你靠嗰啲職員同埋嗰啲即係導遊冇理由揾到，即係佢哋唔會揾到個婆婆噶嘛。咁於是乎佢哋就即刻報警啦。由於呢個即係失蹤者年紀大嘅關係，即係你喺山上面都好危險。
咁所以咧佢哋當時嘅警方都好緊張，就派出咗大量嘅警員啦，甚至出動埋軍隊咧幫手咧就去搜救嘅。咁但係咧點知喺第一日成個搜救過程裏邊咧就即係遍尋不獲啊，即係都冇法子揾到嗰個婆婆。咁啊，婆婆啲家人咧，亦都咧就收到消息之後咧，亦都咧由新竹嗰邊咧就嚟到即係嗰個文化園區嗰度噶啦。咁啊，搜救咧第一日就冇結果啦。咁啊，但係佢哋心尾都仲未放棄嘅，因為始終都仲係呢個搜救嘅黃金時間啊嘛。咁佢哋結果就大家休息一晚，即係到天一光嘅時候咧，就再繼續搜索啦。咁但係點知咧就接連啊，去到第四日，即係去到第五日咧，應該話都揾唔到婆婆。咁啊，當時啲人咧已經好擔心，因為呢一個婆婆你咁啊，除咗佢本身身體係較弱之外咧，咁講真，你又冇嘢食喺山裏邊咁樣行咧，而且當時嘅天氣亦都唔係咁好啊。上晝嗰時候咧就好熱嘅個天氣，咁但係點知夜晚咧就結果就接連幾日夜晚都即係落大雨啊。咁啊，其實個情況都幾惡劣，咁啊都大家都好擔心啊婆婆嘅安危啦。咁啊，結果咧收尾嗰邊即係婆婆嘅家人啊，仲特登咧就係請咗一名嗰啲台北嗰啲好出名嘅法師咧，就嚟到嗰度咧，就即係幫手揾。咁啊，當個法師嚟到咧，做咗一啲儀式之後咧，咁佢所講做嘅儀式就係叫做封山，即係封閉嗰個封。跟住亦都請咗啲神明咧去幫手咧就揾嘅。咁而佢收尾答翻俾佢同家人講翻咧，就話婆婆咧到而家咧仲係安全嘅，而且咧仲會喺今日裏邊咧就揾得翻佢。咁啊，當時啲家人就好振奮啦。咁啊，之後嗰個法師亦都咧就叫佢哋咧四周圍咧就放一啲鞭炮，即係嗰啲一大串嗰啲炮仗啦。咁啊，結果就乒乒乓乓咁就喺度響咗大輪啦，喺四周圍。咁結果嗱，你都咪話唔信啊！啲鞭炮放完之後1個鐘之後啫，搜救隊咧就發現咗婆婆。但係奇怪嘅就係咧，喺婆婆發現嘅地方咧，佢唔係喺好遠嘅地方嚟揾到個婆婆，即係唔係話因為之前個搜索範圍唔夠大，所以揾佢唔到。就情況就並唔係咁喎，反而咧婆婆佢發現婆婆嘅地方，其實咧就離佢失蹤嘅地方咧唔遠嘅一條山溪嘅隔離嘅啫。即係話咧，其實咧喺咁多日嘅搜索以嚟啊，基本上每次佢哋出動咧都會經過嗰個區域噶，因為其實嗰個離佢哋嘅出發點好近嘅啫嘛。但係咧就咁多日以嚟咧都冇人發現到嗰個婆婆。咁但係咧就去到就放完鞭炮啦，拜完神之後咧，就竟然咧個婆婆咧就喺一塊即係個山溪度咧一塊大石下邊揾到佢嘅。即係嗰個大石就好怪嘅。咁你預個大石就差唔多你就2張成年人嘅床，即係夾埋咁長啦。咁啊上面都好大嘅。咁但係咧佢因為中間下邊嗰個位咧就有啲其他嘅石頂住啊。咁啊結果將嚿大石咧就晾起咗。咁啊變咗裏邊咧就有個空間喺度。咁啊婆婆咧就喺嗰個石下邊嘅空間裏邊揾到嘅。咁而揾到婆婆之後咧，其實婆婆當時咧亦都係處於清醒嘅狀態嘅。咁佢哋就即刻即係將婆婆咧就送去醫院度做檢查啦。咁啊其實婆婆咁多幾日嚟咧都冇食過嘢噶嘛。咁應該個人咧身體好虛弱啊，即係精神可能亦都已經到好極限咧，消耗得好緊要噶啦。咁但係點知又唔係喎，佢個人咧就好清醒嘅喎，即係仲非常精神嘅喎。咁啊，結果收尾佢就送到醫院啦。咁啊，經醫生檢查過之後咧，就發覺佢咧就冇乜嘢身體上面嘅唔妥。咁啊，只不過就即係冇食嘢得耐咧，就即係可能啲血糖就偏低啦。但係咧就冇其他嘅外傷啊，或者其他嘢。咁體温咧亦都正常，唔會話因為即係夜晚落個大雨咧，又令到佢咧即係失温咧，就出現好嚴重嘅問題。咁啊，收尾咧就冇幾耐咧，佢同佢哋即係吊住鹽水，即係俾翻啲營養佢之後咧，咁就開始咧婆婆咧就去同嗰啲家人啊，同埋啲記者咧就即係見面，咁啊講翻佢呢幾日究竟去咗邊啦，即係當中啊發生咗咩事啦。咁啊講咗出嚟之後咧，就令到大家咧就極為震驚。咁啊婆婆就講翻，即係由件事最初開始喺度講翻啦，即係佢由佢點解會離開咗嗰個文化園區嗰度講。佢就話咧，佢去完廁所之後啊，佢就見到咧，即係喺園區個後門嗰度咧，有個細路女着住紅色衫，就係紅色裙啦，又擔住把紅遮嘅。咁佢咧就唔知點解咧，就好似咧俾鬼迷咁啊，就即係對嗰個女仔咧就好在意啦。咁而且咧，其實佢哋當時嚟講咧都相隔有啲距離嘅，但係咧佢就聽到嗰個女仔咧就同佢講啊，佢就話咧就要帶個婆婆咧真係睇瀑布。咁個婆婆咧又唔知點解喎，即係嗰剎那咧就已經俾佢好似迷住咗一樣，咁啊真係跟咗佢走。咁而嗰度咧就係咧佢哋喺閉路電視咧見到婆婆咧喺後門咧離開嗰一幕嚟嘅。咁當然啦，喺閉路電視裏邊就冇出現到嗰個紅色衫細路女嘅影子啦。咁之後婆婆就話咧，就行咗冇耐之後咧，嗰
嗰個紅衫個女仔咧就帶咗佢去，即係佢被發現嗰個大石嗰個石底裏邊嗰個罅隙嗰度啦，就即係叫佢即係坐咗喺裏邊咁樣啦。咁但係咧之後咧，個紅衫個女仔咧就走咗去，但係婆婆喺嗰個時候咧就唔知點解，咁佢咧就覺得咧就即係冇力啊，個人咧就手腳冇力，即係唔夠體能咧離開嗰個地方，咁佢咧就只可以咧就瞓喺度休息嘅啫。咁啊肚餓的話咧就冇嘢食噶啦，但係頸渴嘅時候咧就可以飲下咧，即係佢隔離嗰啲咁嘅溪水就可以飲下嘅。咁啊變咗咧就即係都冇出現脫水嘅情況啦。咁就話咧喺當佢即係被困期間啊，佢曾經咧就好多次咧，應該話即係佢成日見到啊，就係佢2年前已經過咗身嘅先生咧，就喺佢即係身邊咧就不斷喺度徘徊啊。但係咧佢先生咧就好奇怪嘅，就冇同佢講嘢嘅，淨係睇住佢喺度行嚟行去咁樣嘅啫。咁啊而除咗依樣之外咧，更加奇怪嘅就係咧，每當入夜之後啊，婆婆咧就會聽到咧就一對男女啊，應該就係啲公公婆婆嘅聲嚟嘅，就喺度同佢傾偈嘅聲。婆婆就話本來其實佢個心咧就好驚噶嘛，咁但係咧嗰個男女嘅聲咧，即係佢形容嗰個感覺就係佢見唔到個影像嘅，即係見唔到個人嘅，淨係聽到聲嘅啫。佢就形容翻就話好似聽緊收音機咁樣。咁佢就話嗰對公公婆婆咧就會不斷咧同佢講一啲咧好有趣嘅嘢咧，就即係令到佢嘅心情咧就緩和咗好多啊，就冇咁驚。咁啊最得意就係咧，佢話其實有時嗰兩個公公婆婆咧，即係之間講說話嘅時候咧，仲會鬥嘴添喎。咁啊令到佢個人咧，即係個心咧都安定咗落嚟啊，即係感覺上咧就好似有人陪住佢咁。咁之後佢就講翻啦，咁啊其實佢都見到啲搜救隊咧四周圍揾佢嘅。咁其實咧，佢話佢咧已經嗌過好多次噶啦，又揮手又嗌，即係叫啲搜索隊噶啦。咁但係咧，佢就話啲搜索隊咧就完全好似咧見唔到佢、聽唔到佢一樣。咁啊，次次咧就喺佢身邊咧就擦身而過咧，今日離開咗。咁啊，結果去到第5日之後咧，即係發現佢嗰日嗰度嘅時候咧，啲搜索隊咧收尾先至見到佢嘅啫。咁啊，收尾佢都冇事啦，去到醫院檢查翻晒所有嘢之外，收尾亦都出咗院。但係奇怪嘅事就係咧，當佢出咗院之後咧，就佢哋再問翻佢咧，紅衫女仔帶佢走嗰件事啦，佢就竟然咧就唔記得咗呢件事咯。佢話即係已經忘記咗點解佢會離開嗰個園區。咁收尾因為呢件事係上咗新聞啊嘛。咁啊，啲人多數聽完個故事之後咧，咁佢哋都分析翻，咁佢就話咧個婆婆咧應該就係俾嗰啲魔神仔咧想帶佢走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婆婆即係個先生就過咗身2年啊嘛，咁即係都變咗係種類似祖先之類嘅嘢啦。咁就喺度保佑佢啊，就喺度即係阻攔個魔神仔唔俾佢帶佢走啊。咁啊，所以咧就收尾佢先至會咧就即係停咗喺嗰個石縫裏邊。咁而佢哋話咧，佢哋聽到嗰對公公婆婆喺度講故事俾佢聽啊，氹佢啊，同佢講笑啊咁樣咧。佢話其實應該咧就係當地嗰啲地主公同地主婆嚟嘅。咁但係咧就因咩原因，佢哋只係喺度即係氹佢開心，應該令佢安心啦。但係咧就冇救佢走。咁佢哋話就都唔知啦，即係可能個法力咧又未到可以破到魔神仔嗰個結界嗰個程度。咁啊，結果就收尾啲可能啲法師又做咗啲儀式之後咧，咁啊或者最主要就應該就係放咗啲鞭炮，咁可能咧就破咗個結界啦。咁所以咧收尾去到嗰日咧，佢真係揾翻呢個婆婆出嚟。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即係遇到魔神仔而收尾又獲救翻嘅一個例子。咁啊，即係好多時即係聽魔神仔嘅故事咧，都係離唔開呢個 pattern 嘅啦。咁都係會係咁樣，即係成個故事咁嘅進展。咁啊，其中咧就會有啲咧就再特別少少嘅。咁啊，即係情節就類似相同啦，就係又係俾魔神仔帶咗去失蹤咗幾日咁樣啦。咁啊，當搜索隊揾翻啲失蹤者嘅時候咧，啲失蹤者咧就竟然話咧，佢話呢幾日佢就唔知過咗幾日嘅喎，即係冇咗個時間感啊。佢以為過咗1晚嘅啫。佢就話咧，佢就去到啲村莊裏邊咧，就裏邊咧就好多人歡迎佢，咁啊請佢食咗好多嘢。咁啊，佢仲好開心咁樣添。咁啊，收尾啲村莊就啲人就話啊，有人嚟揾你啦。咁啊，你好走啦，咁樣就叫佢走。咁結果咧就叫佢走咗之後，就俾搜救隊發現咗佢啦。咁啊，收尾當佢但係講翻嘅時候咧，原來佢唔係過咗1晚喎。咁佢哋已經係失蹤咗3日噶啦。咁收尾啲搜索隊咧就睇翻佢，即係檢查佢嘅身體，初步檢查嘅時候咧，佢話佢即係食咗啲大餐嗰啲嘢啊嘛。但係咧就喺佢口裏邊咧就冇任何食物嘅嘢喺度。咁啊，反而佢成口裏邊咧都係一啲泥啊、蚯蚓啊，同埋啲蟲嗰啲嘢，即係佢就以為自己食緊大餐，其實咧就食緊啲泥啊，同埋嗰啲昆蟲。咁呢啲魔神仔請食大餐嘅情況咧，亦都係咧當中咧較為一個典型嘅故事嚟嘅。
咁啊，當然啦，如果啲失蹤者能夠安全咁樣揾翻的話呢，咁都算係一個即係較為好啲嘅結局啦。但係當中亦都有啲例子呢，就係收尾當佢哋發現個失蹤者嘅時候呢，可能呢就因為已經飢餓過度啦，或者係即係夜晚喺山度，大家都知得好凍啦。咁啊，或者佢會有時咧會因為失溫呢，即係而過身嘅。咁當中亦都有唔少嘅呢啲即係出現悲劇嘅例子。咁但係總括嚟講呢，當時佢哋啲人都覺得咧，魔神仔咧就未必係下下咧就攞人命嘅，咁佢都可能係貪玩嘅啫。至於收尾即係出咗事嗰啲人咧，可能就係因為啲魔神仔冇分寸啊，就做得過分個頭啊，即係過咗龍啊，即係可能太耐時間冇放佢走啊，咁啊結果先係出事。但係佢哋一般嘅人喺心裏邊咧都覺得魔神仔咧都係以惡作劇為主。咁啊，但係收尾咧就去到發生咗一件事之後咧，成個情況就改變啦。咁啊，所有嘅魔神仔傳說咧，亦都變得咧開始咧，往往咧都係會攞人命。咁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咧1998年裏邊紅衣小女孩嘅事件。咁呢個相信如果大家有留意台灣啲靈異嘢的話咧，應該都會聽過噶啦。咁而且而家近幾年亦都有人將佢拍成電影添。咁跟住咧下一節咧，我哋都會咧講埋咧關於紅衣小女孩呢個故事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要講下咧呢個咧就傳聞已久嘅，亦都相當得人驚嘅紅衣小女孩。咁啊，究竟咧佢係喺咩情況之下出現啦？咁而喺佢身上咧發生咗咩事，會令到咧即係咁多人咧聞之色變咧？咁而家就開始講下佢嘅故事啦。嗱，咁啊，其實事發咧就已經好多年前噶啦，喺1998年嘅。嗱，咁啊，當時咧就有一家人咧就去台中嘅大坑裏邊咧就行山。其實都係一個普通嘅家庭活動嚟嘅，咁就行嘅山亦都唔係話啲咩非常險要嘅山，咁都係一啲咧普通嘅一啲行山路徑啦。咁啊，而且咧佢哋沿途咧亦都用咗嗰啲攝錄機啊，嗰啲 V8嗰啲攝錄機。咁啊嗱，大家可能即係年輕啲嘅人都唔知道啊，即係舊陣時啲攝錄機咧，即係而家我哋用手機啦。如果唔係手機之前咧，我哋用嘅攝錄機咧都係一啲 DV 咧，叫做都係用啲數碼咁去錄低嘅啦。咁但係其實之前咧就唔係咁嘅，係要入餅帶咧就落去咧，即係啲磁帶啊咁嚟錄嘅。咁啊，當時佢嘅解像度即係都係相當之低啦。你唔好話好似而家嘅即係 4K 啊嗰啲更加即係唔好講啊，即係基本上咧就高清嗰啲全部都冇。咁其實咧都係蒙蒙地咁樣錄低咗個形象咁樣嘅啫。不過，喺當時嚟計咧，已經算係一啲咧，即係尖端啲嘅科技添㗎啦。咁啊，話説咧，嗰家人咧去行山咧，即係整個旅途咧都好開心啦。之後又揾個 V86攝錄機，即係錄低咗當中好多影像啦。咁啊，其實咧，本來成件事都好即係開心咁樣完結咗嘅。但係咧，點知當佢哋大家都各自翻屋企冇耐，即係喺1個星期之內啊，其中一個咧有份行山嘅人咧，即係其實佢哋係一班人係啲親戚嚟嘅。咁啊，突然之間咧就心臟病。咁啊，結果就入咗醫院，之後就走埋。咁啊，但係本來呢件事講到呢度嚟計，都唔係咩靈異事件啦，即係叫做咁啱巧合啫。即係有個人行完山之後，收尾佢又遇到即係身體上面出現咗問題咁樣啦。咁但係咧怪事就係咧，就即係當收尾佢哋嗰啲親戚咧，即係負責錄影嗰個，即係有部 V8錄影機嗰個咧，佢即係見咗親戚咁樣就離咗世之後咧，咁佢又諗住就播翻嗰日啲片段出嚟咧，就即係緬懷一番咁樣啦。咁啊，但係咧點知當佢哋即係睇嗰個帶嘅時候啊，就發現咗裏邊一啲細節咧，就係一啲怪事就發生咗。佢就發覺咧，當時咧即係佢一家人咁會影住晒成家人咁樣。咁其實嗰個畫面咧就係影一班人咧，即係個攝影師咧就企定企咗喺一個位，之後咧就成班人個個就排住隊咁樣，即係一字長蛇陣咁樣喺度喺個攝影機面前經過啦。咁啊影低咗每個人個樣，咁有啲人啊對住部機打招呼咁樣。咁但係咧就當中咧就話心臟病走咗嗰個人咧，佢呢個影像裏邊咧突然之間咧佢哋發覺佢個口裏邊啊就居然長出咗一啲咧獠牙出嚟，即係好似吸血僵屍咁啊！即係隻口裏邊嗰兩個牙兩邊嗰個位咧有兩對尖牙出咗嚟，咁樣佢哋就剎那之間就覺得好得人驚啦，即係好似話即係有啲唔知咩預兆咁樣啦。咁但係嗱就即係講開又講，咁啊雖然我哋係靈異故事，咁但係都要理性啲嘅。咁啊，其實咧以當時嘅即係錄影攝像嗰個科技嘅，咁啊，如果你喺一餅咁嘅普通嘅錄影帶裏邊咧，就其中定格咁嚟睇某一個人個口的話咧，如果佢當時嘅影像即係未必係一個完整嘅影像啊，咁佢可能同之前嗰格個菲林或者之後嘅影像有少少重疊，而令到隻牙望落去咧有少少長咗咧。
總之有啲古怪嘅現象咧，嗱其實並唔係咁出奇噶，即係有可能有嘅。咁你可以當佢係有咁啱咧，得咁巧，就未必一定就會用即係咁樣就可以證實到話，即係嗰個人點解會出事，即係個預兆啦。但係咧，真正恐怖嘅事咧喺跟住嗰度嚟。嗱，咁恐怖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嗰個揸機嗰個人啦，佢又係用翻佢嗰個拍攝手法啦，即係佢企埋咗一邊，之後就影晒成班人即係一字長蛇陣咁樣行過啦。咁今次咧，佢呢次咧就拍咗個咧就係較為 wide shot，即係一個廣角鏡啲嘅。咁一影咧就影晒佢哋咧成隊人咧就經過咗一條山路嘅時候嘅影像。咁但係怪事就係咧，佢哋發覺即係睇翻嗰條片啊，就喺佢哋一班人即係打直一條直線咁樣行嘅時候咧，喺佢哋最尾咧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個咧咁啊睇身高應該係8歲至10歲左右嘅一個細路仔，一個女仔嚟嘅。咁啊跟住咧佢哋喺後面喺度行，而且個樣咧就好奇怪嘅，佢個身高似係細路女啊。咁啊着住套紅色衫嘅，紅色衫紅色褲咁樣，但係咧佢塊面咧就係又灰又紫咁樣，而且望落去咧就好似係一個老人家咁樣，兩隻眼咧就係即係黑色凹咗落去咁樣嘅。咁個形象咧就非常之恐怖。咁啊就喺嗰段路裏邊咧就跟住咧佢哋成家人咧就一齊喺度行。咁啊如果大家想睇翻呢條片咧，嗱我唔擺上嚟啊啲相嗰啲，因為我驚佢咧又話啲咩版權問題咧，陣間如果因為咁樣又 cut 我啲片咧，我真係大劑啊！咁所以我就如果大家其實但係上網咧都好容易揾到噶，你只要用紅衣小女孩去 search 咧，就好容易揾翻嗰個片段同埋嗰個即係定格影像噶啦，即係可以睇到嗰個影像係點噶啦。咁而最奇怪嘅地方就係咧，揸機嗰個人同佢講翻啦，或者係當時行山嗰成家人都講啦，其實咧即係佢哋肉眼咧係見唔到咧有個女仔咧跟住佢哋行嘅。咁揸機嗰個固然之見唔到啦，即係話佢哋後邊應該行最尾嗰個之後就係冇人噶啦。但係到餅帶出咗嚟之後咧，居然咧就有個咧即係着住紅色衫嘅細路女跟住佢哋行。咁而當時如果佢哋有人即係跟住佢哋行，咁佢哋一家人都會知啊嘛。佢哋行完嗰段路之後，咁行裏邊嗰隊裏邊每個人咧都話咧就並冇見過咧有個紅色衫嘅細路女咧跟住過佢哋。咁呢個紅色衫細路仔咧，即係話呢個即係紅衣小女孩嘅形象咧，就係無端端咧就係喺個錄影帶裏邊出現嘅啫。收尾啲人就即係成件事就即係瘋傳啦，開始喺台灣嗰度。咁啲人就講，即係最紅色小女孩咧，其實都係魔神仔嘅一種嚟嘅。咁啊，佢哋就繼而推斷咧，就係因為呢個咁嘅紅色小女孩曾經跟住過佢哋嘅屋企人啊。咁啊，結果就同佢哋嗰個即係一直身體都尚算健康嘅親戚，突然之間心臟病去世咧，係即係當中係有個關聯喺度。咁亦都成為咗一個咧，即係到而家咧都係每個台灣人裏邊咧，即係印象非常之深刻嘅一個，你可以叫都市傳說啦，但係亦都可以叫做一個靈異影片啦。究竟係咪即係佢會搞到嗰個男人出事咧？呢一個咧就都不得而知。咁但係咧叫做出名啲嘅紅色小女孩事件之外咧，另外仲有一次嘅。咁呢次咧同樣都係好詭異。嗱，咁另外呢個又係關於呢個紅衣小女孩嘅故事咧，就係發生喺一班咧就4個人，佢哋都係一啲即係好有行山經驗嘅山友身上。咁啊，事發嘅時間咧就更加耐，係喺1990年嘅。咁佢哋嗰4個山友咧行嘅山咧就係台灣嘅北鹿山。咁北鹿山咧都算係一個咧險要啲嘅山嚟嘅，即係有翻咁上下難度嘅。咁但係咧因為嗰4位山友咧都本身都好有行山經驗啦，咁所以佢哋亦都冇問題。咁佢哋收尾亦都係順利咁樣就即係登咗頂啦。之後咧收尾亦都咧就即係行翻落山咁樣。咁但係咧就當佢哋行翻落山嘅時候咧，就其中一個山友即係佢呢一個成員咧，居然咧就失咗蹤。咁啊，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其實佢哋落山得一條路嘅啫，冇第二條路落山噶啦。咁而且佢哋都係一個接一個咁樣緊隨住咁樣落嘅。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去到落咗山之後咧，就發現咧跟最尾嗰個男人咧就唔見咗。咁啊，於是乎佢哋又第一時間就又係報警啦，即係去揾人咁樣啦。咁啊，結果咧又係咁嘅情況啦，走過都揾咗好耐都揾唔到人。咁啊，今次咧就冇之前講嗰啲魔神仔嘅故事咁好彩啦，就不論即係過咗幾耐都好，人咧就始終揾唔到。就再冇出現過。咁啊，而經過事發之後，隔咗好大一輪之後咧，就深尾啊，就有一班嗰啲即係攀石嘅人咧，就發現咗啊，又係喺北鹿山嗰度嚟嘅。咁佢哋咧就喺攀石嘅期間咧，就發現咗咧其中一個凸起嘅嗰啲大啲嘅石嘅平台嗰度咧，就居然咧就見到好似有個人咧就瞓咗喺度咁樣。咁啊，佢哋都心知不妙噶啦。咁收尾佢哋，但係佢哋真係爬山叻啊嘛。咁佢哋就可以爬過去咧，即係有個人嗰個平台上邊睇啦。咁啊，發覺咧嗰個就即係並唔係人，即係已經係一個屍體嚟噶啦。咁於是乎佢哋即刻就即係報警啦。咁啊，警察嚟到，咁啊就發現咗即係真係有個人即係喺嗰度啦。
咁佢哋曾經就最初咧就懷疑佢咧可能就係爬山嘅時候咧失足咧跌落去咧，即係就咁就即係走咗嘅。咁但係咧後尾咧佢哋再驗佢嘅時候咧又唔係喎，發覺佢咧身體上邊咧係冇外傷喎，即係或者係裏邊亦都冇咩傷，即係唔知原因咁樣嘅咧，佢又去咗世嘅。咁啊更奇怪嘅地方就係咧，佢瞓咗喺度嘅身邊咧，居然咧就好整齊咁樣就擺咗佢嘅行山袋啊，同埋一啲即係外套啊咁喺度，咁啊擺得好似好整齊咁，咁啊即係睇落去就絕對唔係咧就佢跌落嚟嘅。咁啊，收尾咧啲人再核實翻嘅身份咧，發覺咧佢就係咧之前我哋講嗰4個山友咧，其中一個失蹤咗裏邊咧嗰位人士嚟嘅。但係奇怪嘅地方咧就係咧嗰個就失蹤人士嗰個地方嗰個失蹤嗰個位啦，離佢哋攀石嗰個位咧，其實足足咧就相差咗咧有10公里嘅距離嘅。咁啊，即係點解佢會無端端走到嗰度咧？就即係完全係好難解釋。而且佢又即係佢行山叻嘅啫，佢唔係即係攀石叻啊嘛。即係點解佢會可以喺嗰啲峭壁嗰度咧走咗上嗰個平台之後咧，又咁樣離奇去世咧？咁啊，完全都令人咧即係匪夷所思啊，都唔知道點解啊！咁啊，而事件收尾咧怪異之處咧，咁啊，因為之前嗰4個山友行山嗰度咧，即係其中一個失蹤嗰人咧，佢哋之前咧喺嗰日行山當日咧就影咗啲相嘅，即係可能經過唔同地方都會有影啲啦。咁但係當佢哋經過一個大概喺啲峭壁嘅地方嘅時候咧，咁佢哋每個人咧都輪流咧就影咗張單獨嘅獨照嘅。咁當中咧嗰3個人即係冇事嗰3個人啦，喺相裏邊咧就都係好正常咁樣，即係喺一個即係山峰底下咁樣就影咗張相咁樣啦。但係咧失蹤咗，即係而家已經即係走埋嗰個人咧，就發覺咧喺佢即係影相同嘅位置擺相同 pose 影咗張相咧，喺佢嘅上面嗰個石壁上邊啊，居然咧就企咗一個咧就半透明，着住紅色衫、紅色褲嘅，好似女人形象嘅一個好似細路咁嘅女仔，咁就由上邊咧就向下咧烏低個身咧就望住佢嘅。咁而影相揸機嗰個人咧，亦都好確定咧，其實當時影呢張相嘅時候咧，就並冇咧見到咧，即係真係有個女人咧喺佢後邊嗰個山上邊嘅。咁啊，而事件傳開去之後咧，咁啊當然好多人議論紛紛啦。咁好多人亦都講，就話應該咧就係嗰個紅衣小女孩咧就睇中咗嗰個男人，就想咧就揾佢做替身咧，所以就會發生咗一啲跟住落嚟嗰啲咁嘅事啦。咁啊，呢2件咧都係咧較為咧出名嘅咧，關於喺台灣嘅山野裏邊咧嘅紅衣小女孩嘅故事。咁但係咧，其實佢哋亦都冇人知道咧，究竟紅衣小女孩點解會出現啦，同埋佢嘅目的係乜嘢啦？究竟係點樣咧？講真，其實到而家咧，雖然係傳咗好耐，咁但係大家對佢各方面嘅事咧，仍然都係一無所知嘅，都咧了解唔到咧，究竟佢係一個咧即係點樣性質嘅存在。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咧，呢個就係最後一個有關於台灣嘅山野傳說啦。咁啊，但係其實佢都非常之出名嘅喎。咁啊，一般人咧就叫佢做咧就黃衣小飛俠。咁但係咧，如果正確啲嚟計咧，應該就叫佢做玉山小飛俠嘅，因為佢最初咧就即係傳出嚟嘅時候咧，就喺台灣嘅玉山裏邊咧就傳出嚟嘅。咁啊，呢一個山野傳說咧喺當地咧亦都非常之深入民心啊。咁啊，所以咧先嗰排就都有套電影咧，就叫《山記》啦，《黃衣小飛俠》。咁啊，亦都即係喺台灣嗰度上演啊。香港應該好似冇上映到嘅。咁啊，究竟咧呢個玉山小飛俠咧，即係黃衣小飛俠啦，佢最初嘅出處係咁樣嘅，就話咧當時咧就有一班人啊，佢哋就即係爬呢個玉山啦。咁啊，當佢哋爬山咧，爬到中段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個山咧就天氣變壞啊，咁啊落住毛毛雨，仲起埋霧添。咁啊，能見度亦都好低。咁啊，但係咧，因為佢哋其實成班人咧，咁就一個跟住一個咁樣行咧，咁應該咧就唔會咧咁容易咧就走失咗人嘅。咁啊，就當時嚟計啊，咁啊，其中有個嗰啲隊員咧，就應該就係排最尾噶啦。咁佢突然之間咧，就唔知點解，就即係喺霧裏邊咧，佢就見唔到佢前面嗰啲隊員啦。即係一個人咧，突然之間咧，就喺個山裏邊咧，就迷失咗方向。咁啊，其實咧，據講咧，佢期間咧，亦都咧，就即係已經係用盡方法試下聯絡佢嗰啲即係隊友噶啦，即係又嗌啊，又成啦。咁但係亦都聯絡唔到。咁啊，到最後咧，佢一個人咧就喺個山裏邊咧，就兜兜轉轉咧，咁喺度兜圈，但係都揾唔到出路，即係更加就揾唔到佢哋即係應該上山嗰度正確道路啦。即係如果佢揾到的話咧，佢可以追上翻嗰啲同伴啊嘛。咁但係咧，佢亦都揾唔到條路。咁啊，當佢咧兜咗好耐嘅時間之後咧，就開始有啲筋疲力盡嘅情況出現咗。咁佢又坐低咗落嚟咧，就喺度休息啦。
咁啊，而就喺個休息之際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喺佢前邊咧就即係唔係太遠嘅地方啦。我諗你都係20-30米左右啦，就有3個男人嘅身影出現咗啊！見嗰3個人咧都同時咧就着住件咧黃色嗰啲雨褸啊！咁嗰啲咧就其實黃色雨褸咧喺佢哋當時嚟計咧就好流行嘅。佢哋咧通常咧爬山咧嘅人咧都會買嚟咧就即係備用咁樣嘅。咁啊，因為咧即係個價錢又平啦，即係其實就等於我哋香港啲便利雨衣咁樣啊。不過咧佢哋因為咧就係黃色嘅，咁啊黃色嘅原因咧就係方便佢喺山裏邊着住的話咧，如果萬一自己即係走失咗啊，人哋要嚟揾你的話咧都容易啲啊嘛。咁所以咧就即係通常黃色係最受歡迎嘅。咁就話咧，佢就見到咧有3個人咧都着住咧嗰啲黃色嘅雨褸。咁但係因為當時落住毛毛雨啊嘛，咁佢哋着住件雨褸亦都唔出奇啊。咁啊，佢哋除咗着住件黃色雨褸之外咧，同時咧頭上邊咧就戴咗個嗰啲咁嘅好似斗笠嗰啲咁嘅嘢。咁啊，當時蕩失路嗰個隊員咧就諗住，咦？咁呢啲應該係即係其他另外嚟即係爬山嘅山友嚟喎。咁啊，見到人就好啦，可以問佢哋即係揾翻個方向。咁啊，即係冇咁驚啊嘛。咁啊，但係咧，因為佢哋之間又有啲距離，咁佢又即係唔可以貿然咁就咁叫佢哋啊。咁於是乎佢又諗住走過去佢哋嗰度啦，即係跟住佢哋行啦。咁但係咧講就奇怪，其實咧佢已經係急急步咁樣咧不斷追趕上去噶啦。其實望去嗰3個人咧就唔係行得好快嘅啫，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即係就算行得幾快都好啊，即係跟嚟跟去咧都跟唔上嗰3個人，即係大家之間咧始終咧都保持住一定嘅距離。咁佢又試過嗌前面嗰3個人啦，即係話即係朋友點樣啊，即係之類啦。咁但係咧嗰啲3個人咧就冇擰頭過嚟，冇應佢嘅。咁啊即係自顧自咁樣喺度行山嘅啫。咁啊佢心諗都算啦，我即係行快啲腳步，即係追上啲咧，應該就同佢哋問到佢哋問路啦。但係咧佢追咗好耐咧都追唔到啊。咁啊結果咧就喺個山裏邊咧就兜嚟兜去。咁其實當時咧佢都有啲其實係有啲神志唔清嘅，因為咧如果你即係咁樣不斷喺度追幾個喺度行嘅人都追唔到咧，其實有啲個情況係唔正常嘅，因為佢收尾都直情係跑住咁嚟追嘅，但係咧都追唔上佢哋。咁但係你睇到佢哋行嘅啫喎，佢就一諗呢個一層嘅時候咧，佢覺得好似有啲唔妥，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停低咗腳步咧，就冇再去追。咁啊而就喺同一時間咧，佢個人咧突然之間咧好似醒咗一醒咁，佢就望一望自己四周圍。佢就發覺咧，原來佢自己咧已經行到喺一個懸崖嘅邊嗰度嚟，即係話咧，如果佢頭先唔停步的話咧，其實咧佢而家咧就已經跌咗落去個懸崖下邊噶啦，即係佢都嚇到即係一額汗咁樣啦。咁而同一時間咧，佢頭先行佢前邊嗰3個即係着住黃色雨褸嘅人咧，亦都唔見咗喎。咁啊唔知佢哋去咗邊？咁我又奇怪啦，如果以翻頭先佢即係所睇到嘅嘢嘅情況係咧，佢哋咧就係喺佢前邊行緊噶嘛。不過佢又即係突然之間咧就心血來潮就停低咗腳步咁解嘅啫。咁但係咧即係佢前面就係懸崖嚟噶咯。咁但係嗰3個人點解可以喺懸崖上邊咧繼續喺前邊呢度行緊咧？咁佢又唔知。咁雖然而家就已經唔見咗啊。咁啊而就喺呢個時間咧，佢後邊咧就突然之間咧有道力啊，就突然之間攬住咗佢。就將佢咧就掹向後邊，咁啊跌咗喺地下嗰度嚟。咁啊佢跌咗喺地下度，一時之間都唔知發生咩事啦。但係又俾人捉住咗喎，同一時間。後尾咧佢定神一睇咧，發覺咧掹住佢同埋捉住佢嗰啲人咧，就係原來佢自己嗰啲隊友嚟。咁佢就即刻話啦：喂，發生咩事啊？做乜捉住我？即係咁樣喺度講啦。之後佢啲隊友咧就開始講啊。佢話咧頭先咧就即係行下咧，佢就即係掉咗隊啊嘛，即係佢即係跟唔上咁樣。咁佢哋後尾就發覺咗唔見咗佢之後咧，就翻轉頭揾佢啦。咁啊離遠咧就見到佢咧，好似朦朦朧朧咁樣咧，就一個人咧就喺個山裏邊咧就喺度行啊。哋成班人咧叫極佢咧，佢都即係冇應佢哋，冇反應咁樣。咁樣佢啲隊友見佢咧，收尾就喺度跑啦。咁佢哋又跑住咁樣追啦。咁啊追到佢頭先咧，就係喺個懸崖邊咧，佢哋都開始咧都驚佢咧會即係走咗落去啦。好彩就係臨尾佢去到最尾一步咧就停低咧，就冇即係跌到落去嘅啫。咁但係咧佢啲隊友再追到上嚟都驚佢神志不清啊，會再有危險啊。所以咧就第一時間咧就從喺後邊嗰度咧就即刻攬住佢一齊，咁啊掹翻過去懸崖裏邊嗰度啦。咁啊救咗佢先至講啦。咁啊呢個差啲就嚟跌落去即係懸崖嗰個隊員就將成件事最尾就係大家就講翻俾大家聽啦。咁啊而就喺呢次開始咧，即係喺玉山裏邊咧有幾個着住黃色雨褸，即係會引人哋即係跌落懸崖嘅，佢哋叫做玉山小飛俠或者黃衣小飛俠，即係呢個都市傳說咧就此咧就傳咗開嚟啦。咁後尾亦都接二連三啦。咁啊除咗喺玉山之外咧，喺其他嘅一啲即係險要嘅地方啲山峰咧，
都有人話咧，曾經當佢哋迷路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咧3個咧着住黃色雨褸、頭戴斗笠嘅人影咧喺佢哋前邊行過。咁啊，亦都好多人咧都試過跟住佢哋行，咁但係咧就都跟唔即係冇法子追上佢哋嘅。咁啊，但係好彩啦，咁啊講得翻出嚟嗰啲當然就冇跌死到啦。咁你話佢有冇人因為咁樣而出咗事咧？而有咧亦都不出為奇。咁而佢哋又點解會無端端即係其實係3個即係着住黃色衫嘅身影啊，同呢個即係咩俠客應該係完全冇關啊？點解會叫佢做即係黃衣小飛俠咧？咁啊，原來咧其實就同卡通有關嘅。咁啊，因為舊陣時咧就讀卡通，香港咧就應該叫做神勇飛鷹俠，咁喺台灣咧就叫做科學小飛俠嘅。咁啊，當時咧因為嗰班人嗰啲即係嗰啲卡通裏邊嘅人嘅裝束啊，就同嗰啲黃衣小飛俠嗰幾個人着嗰啲雨褸咧個感覺咧就有啲相似嘅。咁所以咧佢哋就將嗰3個咧即係着住黃色雨褸嘅神秘人咧，就叫咗佢哋咧就叫做黃衣小飛俠啦。咁啊，除咗咧即係最普遍嘅傳說就係話佢哋會等佢跟住佢行嘅人跌落懸崖之外咧，亦都曾經有啲故事咧就講即係見到佢哋嘅另外一面嘅。咁就講一講啦，個古仔應該唔係好長。咁就話咧試過有一個女仔又係成班人行山啦，咁又係因為有霧咁啊，又係掉咗隊，即係自己就蕩失咗。咁就當佢無助之際咧，佢就見到咧又係有3個着住黃色雨褸、頭戴斗笠嘅人咧喺佢前邊行。咁於是乎咧，佢就跟住佢哋行啦，即係諗住應該就可以即係跟翻上個隊嗰條路啦。咁啊行下嘅時候咧，佢話其中有個着嗰啲黃色雨褸嘅人咧，就轉個身咧，就喺度幫佢影相。咁啊嗰個女仔咧就基於咧就即係俾人影相咧，就好自然反應地咧就即刻擺啲靚 pose 啊，咁啊俾人喺度影相啦。咁啊影到咁上下之後咧，佢諗住都應該影夠啦。咁啊問佢影完啦，即係不如我哋繼續行啦咁樣。就喺呢個時候咧，嗰個即係幫佢影相嗰個黃色衫嗰個男人咧，就突然之間就將部相機咧由個面上邊咧就即係垂翻落嚟咁樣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嗰個女仔咧就見到咧嗰個黃色衫幫佢影相嗰個男人啊，即係佢係戴住個頭套噶嘛，喺個相機後邊嗰度咧個應該係面即係個頭嘅地方咧，居然係咩都冇嘅，即係咧空空如也，即係一個空洞咁樣。個女仔就即刻嚇到咧，就大叫啊，掉頭就走啦。咁啊，據聞就收尾佢哋都揾翻佢啲隊友嘅，咁啊呢件事先至會傳翻出嚟。咁啊，但係呢個故事就好簡短嘅，咁即細節就唔多。咁係咪真咧，亦都唔知啦。咁而講開短古仔咧，咁亦都有一個，另外有一個嘅，咁就係話又係一班人去爬山，咁就其中有一個人咧，佢就唔知點解啊，就見到地下咧就有件嗰啲就係頭先嗰啲黃衣小飛俠嗰啲着嗰啲咁啊雨褸啊。咁佢咧就奇怪啦，咁啊貪得意咁啊執起咗上嚟睇，咁點知咧當佢執起咗上嚟睇之後咧，個人咧就好似咧俾鬼迷咁樣，就變得渾渾噩噩咁樣。之後收尾其實佢已經放低咗件雨褸啦，即係唔係不斷揸住噶啦，即係始終你喺地下執起上嚟咧，即係好似垃圾咁樣嘅啫嘛。但係佢啲隊友收尾就話嗰個人啊就傻咗啊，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見到有懸崖咧，佢就自己咧就想衝落去跳落去。咁啊，靠啲隊友咧，收尾捉住佢咧，收尾先係冇事。咁啊，但係咧，佢就發狂咁樣咧，就喺度嗌啦，就仍然繼續係想跳落個懸崖度。咁啊，結果收尾呢啲隊友咧係要合力咧，將佢即係綁住咗之後咧，再要報警咧，叫直升機嚟咧，即救走咗佢咧，送咗去醫院咧，收尾先至冇事嘅啫。咁呢個亦都係咧，除咗最經典嘅黃衣小飛俠故仔之外咧，另外嘅一啲即係由此衍生出嚟嘅一啲小嘅故事。咁啊，至於黃色小飛俠，佢當地人話佢究竟係咩嚟咧？咁其實佢哋都唔知嘅。咁啊，有啲人咧就覺得佢哋亦都係山精嘅一種，咁亦都係魔神仔嘅一種啦，即係其中一個化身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人講佢可能其實係一啲遇到山難嘅人咧嘅靈魂咧，即係個怨念即係冇平息到啊，咁啊就變咗呢個鬼魂咧就喺度揾替身。咁究竟邊一樣先至係正確嘅咧，就不得而知啦。咁但係咧而家基本上大多數嘅人咧都會將咧黃衣小飛俠咧將佢歸咗落嗰個魔神仔嘅類裏邊啊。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